嚇，搞到後邊塞撚晒。仲未走得，哇！我想講後邊塞晒車喎。黐撚線，依然都可以塞車。哇！我哋卡咗就差唔多10分鐘喎。點解呢個的士佬唔走啊？前面呢一架第一架，哇！影唔到佢車牌添。如果影佢車牌，抌佢上網啦，投訴佢啦。